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 Origine du Demi-Heure，咁咧就係啦，就係 Chateau Demi-Heure呢個嘅莊啦 Margaux 啦，咁3級莊嚟嘅本身係，咁呢支係 second wine 啊，咁佢副牌酒。咁其實我好少會介紹呢啲嘅，因為即係超市品酒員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通常即係超市嗰啲啊，即係你好難揾到評論嘅，咁我咪去試下咯。咁但係點解會今次介紹呢支咧？因為咧我行過 Green Price 咧，咁就見到喎呢支嘢喎，係賣169，係啦169。咁我覺得哇抵喎169，因為最平都講緊係賣緊200蚊以上㗎啦，一定係。咁呢支係2021啦，係啦2021啦。咁所以咧就唔得啦，真係169咁，梗係要買翻嚟即係試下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大家分享下。好，咁啊唔講咁多，試下先。2021即係大概4年酒啦，叫做4年酒啦，菩提子嗰度。咁咧佢顏色唔算好深，係啦，就係咯，即係勉勉強強睇到啲手指啦。咁紫色、紫紅色啦嚇，酒體都好靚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聞下先。咦，好有肉感喎！我哋叫做好 meaty 喎，OK 喎。咁當然即係主要黑色橡果多啲嘅，黑莓、紅莓啊咁樣都有，黑加侖子都有。咁咧就有啲香料啦嘅味道啦。meaty 係呢個特色喎嚇，幾咩喎？即係呢個肉感呢個有少少米飯香啦，係啦。我成日都唔知點解覺得，咦？點解聞落去有米飯香嘅咧？好多紅酒都。咁OK 喎，好多香氣喎，即係果然係3級裝，雖然副牌酒啊，但係都係真係好正啊！有乜試下飲？嗱，飲落去咧，酸度好夠，好好。單寧點講咧？單寧唔算好突出，應該話你係飲到佢，但係佢唔係嗰啲好搶嗰啲，係啦。咁咧你係飲落去咧係好舒服，哇！但係咧你係 feel 到佢係喺度嘅，但係唔係嗰啲好即係好 strong，哇！好掹好搶嗰啲唔算，但係咧即係一個好好味嘅，好舒服嘅一個單寧。咁咧飲落去咧都係即係黑色嘅橡果啦。咁咧個回味咧都算幾長，到而家都仲有，係啦 ，OK 喎，係啦。咁回味咧有少少薄荷添，我覺得係啊。咁中間裏邊就我覺得飲落去咧係中度嘅酒體，唔係話啲好濃郁嗰啲，但係好中度嘅酒體，有木桶味嚇。而家有翻轉頭咧，而家咧嗒嗒下咧喺個口裏邊咧，你 feel 到咧係有一啲松木啊嗰啲咁樣嘅氣息喺裏邊嘅。咁咦有啲而家口裏邊仲有一啲香料嘅味道喺度喎。咦話係幾特別喎，即係有少少似咩咧？啊嗰隻叫咩咧？一陣間醒唔起添。係咪咧？醒唔起添。嗰個名唔記得咗叫咩添？就係一啲香料喺個口裏邊啦。咁
幾特別喎，幾好喎！哇，真係絕對係一支真係值200幾蚊嘅酒喎！哇，到而家嗰個味仲喺度喎，咁嗰個回味真係好長喎。86蚊169，我覺得即係呢個 Origin du 咩啊？Demi Hill 啊，Demi Hill 係啊，Demi Hill。咁真係值得揾翻嚟喎啊！如果大家附近有 Green Price 咧，咁啊真係走去買翻2支啦。我覺得160幾真係超級超值啊！係咯，咁啊好，咁啊好少有機會啊！真係3級裝副牌酒喺呢啲地方買到。好，咁啊今集係咁多。如果大家喜歡我頻道，可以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出去啦，同埋可以如果有咩酒係想我係喺頻道度試下，咁好唔好飲嘅，咁你哋可以喺留言區留言，我會同大家揾翻嚟同大家分享嘅。再見，拜拜。